Hello， 大家好，我係 Carrie 啊，溫哥華嘅地產經紀。我哋今日咧就嚟到 Surrey 啦，一個我哋未分享過喺片度嘅社區咧，叫做 Guildford， 都有大商場。而 Guildford 嘅隔離咧就有兩個咧係91年嘅時候起好嘅 high rise 啦。咁佢哋附近已經冇乜高樓啊，所以景觀無敵。咁而且咧都係一個住得幾舒適嘅環境嚟嘅。咁但係今日呢條片咧就唔係賣屋片，我哋已經賣咗啦。呢一個係賣屋心得分享片，而且咧我哋今條片咧都會涵蓋唔同嘅內容嘅。咁因為自從我哋舊年啦同大家分享過一啲賣屋心得啊，譬如自住屋啊、投資屋啊，亦都入邊有講到 Surrey 可以話係樓市大溫跌得最勁嘅一個重災區啦。今年年頭 event 嘅時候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啲數據咧，區區都差唔多，淨係 Surrey 冧咗落嚟啦。咁跟住就後邊發現唔少業主聯絡我，原來咧都有幾多Chinese 啊、唐人啊、華人業主咧係有喺呢度置業、自己住或者投資出租嘅。咁都希望咧藉住咧我哋對於 Surrey 呢個市場嘅經驗啊，因為我哋嗱呢間我哋係啱啱賣咗啦，陣間同上去睇下啦，係點樣賣法啦，係咩屋會容易賣啦，點樣定價啦。咁我哋喺 Surrey Central 經常去嗰度，即係 Concord 嗰幾座樓嗰度啦，亦都有一間係又喺一個禮拜內起，一日就賣咗啦。咁嚟緊都準備緊兩間去賣，同埋仲有啲出租嘅 Georgetown 即刻收樓啦。咁我哋就不如做一個 Surrey心得分享，希望幫到咧喺 Surrey 呢邊咧。無論你想置業定係可能更加多咧係業主想處理你間屋嘅話咧，可以幫到你哋啦。嗱，咁我哋咧先輕鬆啲先，我哋咧先上去睇下樓先。因為呢個區未介紹過啦，佢係 Guildford 嘅市中心大商場隔離嘅位置。呢個商場裡面有得行街，好多 shopping 嘅嘢啦，有得睇電影啦。隔離咧就行過條馬路就有埋大統華去買餸啦。所以雖然佢係冇 SkyTrain，但係好多人都係中意住喺呢度嘅，因為佢冇咁密集啊。反而咧，相對嚟講個社區，你見你嚇啲都維護得幾靚喎，啲花啊、啲路啊，然後呢個屋苑下邊佢就喺個 mall 隔離，仲有好多 visitor parking 啊，其實都好多老人家中意喺度 downsize 咁樣嘅。好啦，我哋入去睇下先。好。呢度好 hea 㗎，你知唔知咧？呢個 building 咧，呢個大堂好大喎。係啊。呢個 building 係非常之住戶 friendly，好似我哋啱啱已經入嚟見到有老人家帶住隻狗喺度 hea 咁啦。咁嗰個大堂咧，可以跟我哋呢邊睇下。佢甚至咧嗰個業主委員會咧係貼心到，因為知道好多老人家中意喺度打躉咧，咁咧佢直頭係裝埋個 WiFi。特別喺 lobby 同 lounge，俾你喺度打躉嘅時候可以上到網，我覺得呢個行為係好貼心嘅。反而喺我哋好多新買嘅 building 裏面咧，即係佢唔會去宣傳或者係去做呢一樣嘢為嗰啲業主啦。咁個 building 咧就叫做 Guildford Marcus。咁咧當年咧起嘅時候咧係屬於一個高檔住宅嘅，我哋幾多樓啊？10樓係啦。咁咧所以直頭哇啲花啊、園藝啊咁樣啦，係咯幾舒服個感覺。East Tower 我哋喺。咁我哋咧就介紹一下呢個單位先啦，簡單行一圈啦。雖然佢都已經賣咗啦，咁我哋1003010樓嘅單位 ，building 係1503101 Avenue 啦。咁佢係一個1113尺嘅2房2廁2車位嘅大平層嚟嘅。Layout 咧其實咧好簡單，完全冇嘥位，門口行入嚟。右手邊係洗衣機、乾衣機啦，跟住咧呢度咧已經係一個好明亮嘅 open kitchen。你呢度係可以閂門嘅，佢有道門啦。呢邊咧仲有個窗框位。咁呢一度所有你見到目所能及，由電器到裝修、由牆壁呢啲咧，全部係業主咧喺2012年嘅時候完成嘅。但係當時咧完成得非常之出色，你根本係睇唔出佢係一個10幾年嘅裝修，你以為係啱啱油咗2-3年啦。而且咧我行到嚟呢個單位咧，其實我係有啲 fall in love 嘅感覺嘅。當然依家呢啲係 staging 嚟嘅，業主已經搬走咗啦。但係我第一次過嚟呢度同業主做報價嘅時候咧，佢都個單位都係好整潔、好乾淨。咁佢係呢一邊係一個書房啦，嗰邊就係一個睡房啦。我哋行埋個單位先。呢一間房咧其實係 second bedroom， 但係佢 miss 咗一道門，咁都係特登嘅一個準備，因為呢啲其實係講緊嗰陣時俾好多 downsize family， 可能一對 couple 住啊咁樣咧，咁啊寧願將呢度當書房啦，或者另一個廳嘅，咁樣又有窗有衣櫃，呢度裝翻道門就已經係 second bedroom 啦。咁然後咧隔離呢邊咧就係主人房。
佢當時嘅裝修點解話佢做得好靚咧、好 detail 咧？其實咧佢唔單止係就咁油咗呢隻，即係呢隻藍色都揀得好養眼、好舒服啦。咁而且咧就係佢仲做咗比較高級嘅 molding，呢啲好多時獨立屋先有嘅 townhouse 都冇㗎啦。依家喺新嘅 condo townhouse 上面基本上唔會有呢啲 molding， 仲加埋中間呢條腰線啦。咁所以令到嗰個房屋咧佢唔係淨係一幅藍色嘅牆啦，係有層次，下邊呢啲地腳線咧都做得特別闊嘅。嗱呢邊係第二個bathroom啦，咁呢啲所有嘅裝修，包括台面啊、櫃啊、鏡啦，全部都係嗰陣時做好嘅，但係都維護得相當之乾淨。我哋基本上做一個 basic clean 咧，已經可以見人啦。咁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啦，一樣啦，入邊咧又係做晒 walk-in closet， 然後呢度咧亦都係有再大少少嘅空間啦。咁洗手間都係同啱啱 second bathroom 一樣啦，都係同期做好裝修嘅。咁仲有埋呢啲扶手啊，跟住咧都好實淨啊，即係冇話鬆晒咁樣。你哋始終用咗10幾年，好多時我哋有時去睇啲單位咧就好鬆動咁樣，就冇呢個問題啦。咁大嘅 walk-in closet， 然後呢邊咧又係一個向東，單位主體向東，有南北兩邊嘅細窗。咁然後主人房空間極大，咁你見到佢油漆上面都花咗功夫嘅。除咗淺藍色之外，呢一幅 signature wall 係深藍色，咁啊紫紫地，所以有啲對比啦。再加埋啲竹嘅地板，其實好舒適。咁呢個嘅出邊有個超級大嘅陽台。而且咧，呢個露台咧係可以通翻去客廳嗰邊嘅。咁露台咧本身都有少少污糟，因為業主話好耐都冇出嚟啦。我哋揾人做晒清潔。呢邊仲有個入嚟啲嘅位，咁啊望到出邊嘅景觀。呢個鎖咗入唔翻去，喺嗰度入，係啦。好，跟住點啊？跟住唔出去講下。好，咁我哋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呢一間屋咧。咁喺近排咧，我哋喺唔同嘅地區咧都有拍啲唔同嘅片啦，包括陣間 Surrey 之後，我哋都可能會去 River District 嗰邊咧，我哋亦都有一個成交個案，同埋有一個掛緊牌嘅案例同大家分享啦。咁 Surrey 呢邊咧，其實鏡頭背後咧，我哋都有唔少嘅 activity 嘅。咁包括呢一間咧就啱啱賣出咗啦，咁啊 multiple offer 屋嘅狀態咧好靚仔啦。咁另外我哋陣間都會同大家睇埋另一間咧喺 Surrey 咧就更加類似頭先屋嘅狀態咧，佢係多啲人有 SkyTrain 啊，密集出租為主嘅。其實我可以好簡潔咁樣總結俾大家睇，如果大家手上咧係有 Surrey 嘅物業嘅話，喺 Surrey 呢邊咧係有一個特定嘅人口嘅，唔一定淨係印度人，都有華人啊、菲律賓人啊，甚至鬼佬都有，中東人都有嘅。咁但係 Surrey 嘅物業咧，其實係參差得好交關。同樣嘅 condo 咧，唔同嘅人種、唔同嘅類別啊，自住同投資咧，佢嗰個 quality 可以爭好遠。呢一間屋咧可以跑出，同埋我哋點解要制定 multiple offer 多啲人嚟搶嘅原因咧，就係一來佢有景啦，二來佢呢度附近係稀缺嘅，即係高樓大廈有景嘅係冇。第三咧就係佢嗰個裝修咧，唔好話喺 Surrey 標準，就係你搬翻去 Metro Town 嗰啲都算係一個高級嘅標準。所以我哋知道咧，其實買家入到嚟係會 fall in love 嘅。佢就可能係一啲 downsize 嘅老人啦，或者其他散搬入嚟嘅人咧，佢哋就會非常之重視物業嘅 quality。當佢喺 Surrey 睇咗好多，即係嗰間屋個狀態好差嘅時候，你入到去乾淨企理，甚至有一個比較高檔嘅裝修咧，佢就會即刻 fall in love 啦，甚至肯俾一啲好啲嘅價錢啦，同人爭場上去，所以我覺得好重要啦。咁呢一間咧就係一個咁樣嘅例子啦。下一間咧同大家分享嘅咧就會有少少唔同，入邊都好企理，但係因為佢處於一個投資區域咧，定價就更加重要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如果各位大家係對於 Surrey 呢個 market 你係有盤喺呢度諗緊點樣去做嘅話咧，可以不妨同我哋傾下。但係 key number one 咧就要認清咗你間屋佢本身係你呢個 area 或者你呢個 building 佢係一個點樣嘅一個存在嚟嘅。我哋吸引嘅係咩人群？咁我哋再要對應佢呢一個嘅market 啦，同埋定價啦，所有嘢咧係擺埋一齊嚟講嘅。咁好似呢一間咁，我哋499啦開價，跟住最尾 multiple offer 差唔多有5個 offer 入嚟，最尾係 over asking 啦，而且 over asking 好幾萬嘅，接近55萬成交嘅。咁呢個價錢咧，絕對係 reach 到 market price， 甚至係高少少嘅。由當初咧定第一次同業主傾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根據市場上做嘅 CMA 咧，其實係到唔到55萬嘅，可能52、53就差唔多啦。咁當然咧用咗少少 strategy 啦，將間屋裝靚佢啦，清走個人物品，係一個好 ready 嘅狀態咧。咁呢個都唔係 Kerry 第一次講啦，之前都分享過好多次啦，同埋我哋好多物業都係咁樣做到嘅。咁亦都更加緊要嘅就係對於呢一間屋咧嚟講，
對於業主嚟講，因為佢係想搬離呢個區域有更加好嘅人生啦，我哋舊年都有分享過呢一類嘅片啦，咁所以咧價錢雖然重要，但更加重要嘅就係 take 一個冇 risk 嘅 offer， 因為其實喺呢5個 offer 裏邊，我哋最尾揀嘅呢個 offer 嘅價錢並唔係最高嘅，有一個 offer 更加高，但係因為佢有條件，所以咧我哋為咗無後顧之憂 ，so 就係賣 so firm， 咁所以咧反而我哋係 take 咗一個咧價錢稍微差少少，但係 no subject offer， 咁所以呢一樣嘢我都覺得係大家我哋去諗買屋嘅時候，亦都要知道而家呢個市場好多人係貸唔到款，同埋太多選擇，買家可能會臨時 back out， 又或者呢啲90幾年嘅 building， 坦白講佢入邊會唔會有一啲strata report 或者其他問題，買家睇咗覺得唔 comfortable remove subject 都唔出奇嘅，咁所以呢個咧係一個案例分享啦。咁好，我哋而家去下一間。好啦，咁咧我哋啱啱睇完咧呢個低密度嘅 Guildford 高樓嘅之後咧，我哋另一個都係最近成交嘅案例咧，就翻嚟咧比較熟悉嘅 Surrey 市中心啦，就係嗰堆啦。我哋啱啱食完個 lunch 啦，喺皇庭嗰度飲茶啦，咁依家咧睇我即刻 SkyTrain 即刻繁忙晒啦，車多人多，咩人都有啦。咁我哋遲啲咧，其實喺 Georgetown 新後邊咧新落成嗰個 building 裏面咧，都至少有2-3個一房啊2房啊啲單位要放租嘅。咁呢個下個禮拜我哋收咗鎖匙再同大家分享啦。咁我哋而家咧個目標咧就係向前邊 Surrey Central 啦。其實嗰一度咧就係我哋其中一座近我哋嘅 building， 咁就係 Concorde Pacific 2011年起好嘅一個高層嘅一房，但係佢係比較特別嘅，即係我哋走入去睇下就知道㗎啦。咁後邊嗰度就係我哋好熟悉嘅 Park Avenue 咧，13696、13750啦。咁我哋嗰度咧都有個 townhouse 而家裝修緊，準備放售啦。然後再後邊嗰座 Park George 咧都有個高層單位咧，啱啱租客走咗。話咁快 Park George 落成已經成年幾咯，租客都要走咯。咁啊就係落成咁啊，準備放售嘅。咁我哋呢啲下條片會分享。而家咧就去睇下近我哋呢邊呢幾個密集嘅 area 先。嗱，咁我哋咧上到嚟咧，先分享咗戶型先啦。呢個係11樓1105 998。呢有衣櫃喺度嘅。上次同邊個客見面咧？前幾日咧同我講話最中意睇啲片度，你無啦啦及我。好似你點解呢啲？唔係呢個先衣櫃嚟嘅喎，你開睇。唔係佢呢個叫 pantry， 我知佢係 IKEA 衣櫃。咁但係因為有見於，其實我都有冇問過業主咧，佢到底係當時係原裝定係點咧？因為佢呢個位咧個廚房咧，佢就係有幾襯嘅喎。係啦。嚇？係啊，一樣色嘅喎。我原本係咁阻止我先。總之我都喺度諗過呢個問題，但係佢係。基本上咧係 almost the same material， 就我哋研究過應該係業主後加嘅。點解咧？因為咧呢啲咧係環紋嚟嘅。唔使啦，一睇就知係後加啦。唔係啊！咩啊？呢啲都銀邊，呢個係直紋，嗰個係環紋，但係佢啲顏色係一樣㗎。襯咪得咯。好啦，我哋講翻正題先，唔好嘈啦。咁咧我哋好快睇個 layout 先。嗱，門口入嚟完全唔嘥位嘅，仲有個鞋櫃位。跟住呢度就兩邊長條形嘅廚房啦。咁呢度啲櫃雙星盤，呢邊係雪櫃。呢個咧係業主咧再加翻落去嘅衣櫃 pantry 嚟，其實唔係衣櫃，佢當 pantry 咁樣用，呢度放嘢，因為儲物空間唔夠啦。咁跟住咧嚟到呢邊咧就一個好開闊嘅一個 area， 咁咧就足夠咧你可以中間呢度放餐台啦，咁然後 sofa 電視牆，咁咧都好闊落嘅呢個位。咁房間嘅話咧，其實佢呢一個咧你可以話佢 one bedroom， 但係好多人會更加會叫佢做 studio 嘅原因係因為咧佢間房咧就冇一個直接嘅窗口嘅，佢咧係要 through 個客廳入嚟就望翻客廳出去。咁洗手間嘅話咧，咁呢個 layout 就好好啦，房可以去到洗手間，洗手間又可以出翻去門口去翻廳嗰度嘅，即係雙門嘅洗手間嚟嘅。咁洗手間都正常試正啦。係啦，咁房裏面咧都有衣櫃，咁呢兩個門咧亦都可以落簾嘅，如果你想要 privacy 嘅話，係啦，咁就一個咁樣嘅 layout 啦。咁view 嘅話咧，主要係呢一邊嘅位置望翻去有啲樹景啊，就比較靚啲。咁向翻呢邊咧，其實已經係 SkyTrain 㗎啦。同大家睇一睇我哋嘅位置，呢一座樓咧其實係9981 Wally， 咁係 Park Place 啊，係 Concorde Pacific 咧，喺呢個 area 咧最早嘅3座 building。咁喺 Surrey Central 啦，呢度就已經係
係 SkyTrain 站啦。出到嚟咧，我哋呢邊咧就3座樓咧係最舊嘅，2011年嘅時候起好嘅。咁跟住然後咧就係 Park Boulevard， 呢個係2021年嘅。咁就亦都好近 SkyTrain 入邊啲 amenities 好靚嘅，有晒啲室內泳池啊嗰啲啦。咁跟住咧過一條馬路前邊呢度100 Avenue 就有一排樓嘅。最遠嘅，即係對面有個圓弧形啦，跟住隔離黐住2座咧，就係 Park George 啦。呢個係舊年落成嘅，我哋舊年都同大家拍過好幾條片，分享佢啲3房單位啊、發展商嘅尾盤啊、賣出嘅 townhouse 等等啦。然後咧近我哋呢邊中間呢2座咧，就係2016年左右起好嘅，佢哋仲有個室外泳池嘅，就 Park Avenue。咁啊13696、13750、100 Avenue 咧，好多香港嘅朋友咧，當年咧都係喺香港嗰啲售樓處啊、Concord 啊、康溫嗰度去買完之後嘅投資，跟住過幾年就陸續咁樣賣啦。咁所以咧，我哋呢一邊咧，基本上係做過好多嘅 transaction 咧，就好熟呢邊市場嘅價位㗎啦。咁呢一間屋咧，所以大家可以見到，同大家分享咁多盤嘅原因就係點解我一入到嚟就同大家講話呢個單位嘅定位咧，佢唔係一啲 downsize 盤，摩拉係一啲自己嗰啲叫做首次置業啦。以前就肯定係投資盤啦，係啊，即係基本上買嚟就係投資出租收租嘅。咁但係而家冇咗投資市場啦，即係腰斬晒啦嘛。咁而家去承接呢啲盤嘅咧，就好少量嘅投資者會將個價壓到極低啦。同埋大部分都係一啲first time home buyer 首次置業。咁所以你嘅競爭對手就係嚟自呢一啲係啦，全部係比你新嘅，然後 amenities 啊會所可能再靚啲嘅。所以呢2座咧，你加多大概40頭30尾已經買到啦，咁所以去到我哋呢個單位嘅話咧，定價咧就非常之重要。咁當初咧業主咧係有其他經紀咧就係同佢放售啦，都放售咗一段時間啦。我記得我 check 翻記錄咧，嗰陣時咧賣價大概係30尾嘅，咁然後到我哋接手嘅時候咧，咁我哋睇翻晒市場價啦，我哋呢個單位嘅 view 啊，入邊嘅 condition 所有嘢咧，其實我覺得係真係要賣得出嘅話咧，係冇乜可能係30尾㗎啦，因為去到30尾咧，人哋揀嘅咧係後邊 Park Avenue， 甚至加多2萬咧就再買新啲都有啦。咁好似去到呢啲單位咧，價錢就非常之緊要啦。我哋就頭先睇咗單位 condition 啦，做咗啲好微細嘅喐動嘅，譬如話換咗啲燈，令到佢感覺冇咁殘舊同冇咁黃冇咁灰暗。咁但係咧就冇做大面積嘅裝修，即係冇重新油牆啊，換晒啲舊嘅電器。因為我哋覺得喺呢一個 Surrey 嘅呢啲 market 咧，佢唔係話咁多自住嘅，要個單位好靚嘅。我哋都有試過去賣 Park Avenue 嘅時候 ，stage 到好靚啦。咁的確可能有少少效果，但係最關鍵嘅最尾呢一邊嘅買家，尤其係買啲細型啊 studio 1房嘅單位咧，佢真係要越平越好，盡量平。咁所以咧，當咁多單位選擇嘅時候咧，點樣突圍而出咧就好緊要啦。基本上你個價錢要啱啱好去到 market price， 甚至係比 market price 低少少，因為我哋唔係高層靚景，我哋其實係11樓左右嘅高度，你直頭望到 SkyTrain 啦，跟住隔離呢條都係大街咧，會嘈啲啦。咁所以我哋嘅 shop pricing 咧就去到34.9萬。咁一掉出咗 market 咧，其實即刻就已經有人有興趣嚟睇樓啦。咁好快1-2日就已經接咗個 offer 啦。咁大概等1-2個禮拜，subject removal 就已經賣出咗啦。咁所以好似呢一啲嘅屋嘅話咧，嘅處理方法又會好唔同，因為每一間屋我哋除咗即係我哋其實有一套 checklist 啦，即係當然係 carry 個腦度啦。但係我去見業主嘅時候就會帶出去啦，就係我哋可以做好多嘢嘅，可以幫你全部成間屋揼晒，重新裝修過。可能下個禮拜就會同大家分享一個咁樣嘅 case 啦。就係我哋喺 Burnaby Metro Town 附近有個 duplex， 咁就係全部裝修過，搞咗幾個月嘅，等到個 right market time 做啦。咁亦都可以局部啦，油啊、換地板啊、換電器啊、換櫥櫃啊咁樣啦。咁亦都可以幫你做 staging 啊，亦都可以做好多嘢。咁但係其實唔係話每一間屋都要乜都做晒先得嘅，我哋就會幫你去定位呢間屋佢嘅下一手買家係乜嘢人。呢個係一個咩市場？我哋到底係搶 offer 啊，定係 shop price 咯？好似呢間屋咁樣，你係搶唔到 offer 嘅。你落去299，可能啲人就俾你33萬。咁所以搶 offer 係唔 work 㗎啦。你就反而係 price 到啱一啱，即刻將市場上第一個最 serious 嘅買家咧捉到手。咁咧，你間屋就會買到。因為你越拖落去咧，啲人睇完唔翻嚟，唔落 offer 就去晒隔離嗰啲 building 咧，其實最尾咧。即最尾咧，其實係對自己咧係冇益處嘅，對我哋賣屋又好，對業主又好。因為好似呢啲投資類嘅單位，
你擺得每一日喺度都有成本㗎嘛，即係你有水電煤啊、管理費啊，吉咗喺度嘅 mortgage 啊、potential income 等等咯。咁所以主打一個咧係揾一個認真 serious 嘅買家，盡快買咗個價錢咧係市場價，甚至市場價下少少，爭取盡快賣出，好過你擺喺度等 take 個 risk 咧，等下咧仲低於你原本一開始應該買到嘅市場價。係啦，咁我哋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咁我哋遲啲咧等隔離嗰度兩邊準備好啦，我哋間 townhouse 上幾日都見到喺度搞緊地板嗰啲啦，裝修好啦，然後我哋再同大家分享啦。多謝大家，拜拜。